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咁啊，有人就話啦，喂，大家都係受呢一個全球蜂王去來襲啊？點解同人唔同命㗎啦？咁啊，因為見到陳國基司長啦，就喺禮拜一嘅下晝啦，咁啊就走咗去落區咁啊睇下究竟嗰個準備情況係點。咁啊後尾佢搏咪出嚟講嘢啦，咁啊同呢一個深圳哇喺超前準備，同呢一個澳門超前準備，同埋澳門唔係澳門江門五停，哇真係爭好遠喎。咁啊究竟即係咪香港方面特區政府哇信心十足咧？即係對大家有信心咧？咁啊話晒我哋打風都打咗咁耐咧，係咪打咗咁多年風啊嘛，咁啊相信大家識走位噶啦。咁但係喂，深圳方面嚴陣以待喎。嗱，咁啊今次即係我哋係比較一下啦，即係更加有人就話喂，天文台冇搞錯啊！1至4仲掛8號波，係咪即係玩嘢先？嗱，今日有人鬧噶啦。好，咁我哋一齊同大家去研究下，真係大家唔同地方點樣去面對呢個超強颱風華加莎。咁啊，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先啦。咁啊，呢一個都係幾得意嘅情況啊！嗱，我點解用得意啦？咁啊，即係當然，其實喺一個大自然嘅天災情況底下，即係其實好似陳國基司長話齋啦，咁啊，大家就切勿出去追風逐浪啦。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啱嘅，咁啊係嘅。即係因為有啲人就好好奇啦，哇！風王颶風係嘛？咁啊睇下個破壞力幾有幾大先？咁一個屈尾十有咩危險咧？要人去救你咧，就害埋人添。咁我呢度我絕對認同陳國基司長嘅講法㗎，真係㗎，大家留喺安全嘅地方係最緊要啦。咁我即係逐 part 講啦。咁澳門方面就見到澳門。就真係超前準備喎。咁超前準備一早提醒大家要做好呢一個五停，係嘛？唔係五停佢做好呢一個所謂嘅提前儲糧嘅準備啦。咁更加又叫大家咩買定糧食嗰啲水充定電各樣那樣啦。咁即係呢一方面，我哋見到澳門就率先咧就同大家去即係叫做溫馨提示咁大家做好晒啲功夫先。但係另一邊廂咧，估唔到喺禮拜一嘅朝頭早咧，深圳市政府咧亦都發出提醒就講到話啦，呢一個風係繼山竹之後咧最強嘅颱風。呼籲市民要儲備最少3日嘅物資，更加計劃要緊急遷移40萬人去到呢一度。喂，我哋即係一睇到新聞就覺得哇，喺澳門、深圳如臨大敵，再加埋江門市方面咧就話要五停。喂，咁我哋會唔會落後於人呢？即係有時候行船爭解纜噶嘛，大佬啊！即係我哋係同時間競賽，香港話晒都喺深圳嘅即係下邊咧。如果你睇地理位置係咪？我哋係近過海，咁深圳都近過海，咁其實大家一河之隔嘅啫，係咪啊？即係你諗下，你上去深圳都係一陣間就到噶啦。喂，人哋深圳嗰邊都咁緊張嘅時候，俾我感覺香港好似喂，係咪真係定得滯啊？淡定有錢剩成功不必在你呢。嗱，咁呢一件事件就引起大家都即係討論啦。咁後尾天文台呢，就喺禮拜一就話啦，咁禮拜二呢，1點到4點呢，就會改發呢一個8號風球咁樣。嗱，呢一個消息一出呢，更加咧就引起喺網上面呢啲人鬧啦。嗱，咁其實我一見到我已經話啦，鬧緊噶啦。係咪？好正常啊！你相比起即係有比較就有比較啦，係咪？有比較就有得去討論噶嘛。喂，深圳又好，呢一個江門市又好，甚至乎即係好似話珠海都係添啊。澳門珠海係隔籬啫。喂，大家都率先講定，又話要停工停課，又話要儲水儲糧，又好似即係所有嘢都即係列晒出嚟咁。我哋淨係話俾大家聽，你哋繼續要翻工，1至4點鐘就爆波咁樣。喂，
啲人就雖然即係我見到阿陳司長喺下晝，即係禮拜一下晝咧就見記者搏咪嗰時候咧，就講到話呢個風好勁啊，係咪？如何啦？咁啊，其中就話啲學生哥就唔使翻學噶啦。咁啊，呢個教育局一早已經同大家講咗。唔係，我覺得咧就真係其實都幾特別嘅。今次平時打風黑雨，你話啲學生唔使翻學，咁我都拍爛手掌嘅，因為始終小朋友啦。咁但係喂，小朋友都要家長照顧啊。咁呢啲家長即係唔係個個咁好可以唔使做噶，都要做噶。喂，今次喂講到個風被譽為全球風王嗱，可能大家都覺得呢個風，哎呀又話偏名少少，唔使講咁多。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個風一定勁過山竹。點解呢？佢嗰個大啊，呢個風嘅大到嘅程度喺邊度啊？係成個廣東省咁大啊，係大過個廣東省啊！呢一個颱風啊！華加莎係大過個廣東省啊，所以基本上面你諗下佢個威力之大，點解一個個話廣東沿岸嚴林，即係直情係嚴陣以待，如臨大敵咁樣呢？呢度就大家明白啦，係咪？咁但係即係調翻轉啦，點解嗱？其實你問我呢，鬧都正常啊，啲人之常情啫，係咪啊？點解即係人哋話點解我哋都唔一早決定？係咪要停工啊、停課啊？或者一早要啲人大家超前準備部署好唔需要哇禮拜一撲到出嚟，個個喺度搶嘢搶食。咁當然啦，呢個係我覺得香港人嘅天性啦，即係呢個即係叫做打風經濟圈嚟噶嘛，係咪啊？我一早已經講咗噶啦，係即係經濟唔好嘅時候啊，唔係經濟唔好，早前打風嘅時候我話啦，哇原來咁樣可以創造咗個經濟圈出嚟嘅喎，咁頻頻打風咯，不幸而言中，每個禮拜6日唔係落雨就打風，卡窿咁樣嚟，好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咧，即係你相比翻啦，即係嗱，我報道講下啦，深圳市政府嗰邊嘅講法先啦。咁啊見到咧，深圳市氣象局預計呢個華加莎喺23號夜晚到24號嚴重影響深圳，帶嚟狂風暴雨啊，致災風險極高嘅。咁啊市應急管理局同埋氣象部門提醒市民密切關注最新預報，及時做好防禦準備啊。深圳市應急管理局防災減災處處長黃常孝就呼籲市民保持警惕，切勿全心僥倖，並且提出防禦建議，就話要減少不必嘅外出啦，唔好去沿海臨河低洼地區啦，提前儲備最少3日嘅飲用水、食品、藥品同埋應急物資嘅，加固好門窗啦，收翻騎樓陽台嗰啲高空物品啦，費事飛落街啦。地質災害高風險嘅地區，舊樓嘅居民應該熟悉轉移路線，準備隨時要撤離，妥善安置老人、兒童、病患同埋寵物嘅。佢哋亦都話啦，目前全市計劃轉移安置沿海低洼地區工棚工人大概40萬人。呢一個就係深圳市政府發出嘅公告。另一方面喺江門市呢。亦都宣布全市範圍內慢慢實施5停課、停工、停產、停運、停業。即係如果你哋有聽內地新聞咧，成日都聽到呢啲噶5停、3停咩停啊？係啦，佢哋都因為好緊張啊。其實即係嗱咁講啊，我哋就應該係食優先嘅，即係食呢一個華加莎，因為按地理位置啊嘛。係咪啊？我哋都係應該係食得緊要嗰個地方嚟噶但係估唔到人哋都即係全部都停工停成啦。喂，有比較，人就覺得哇，香港即係咪應該天文台喺呢一方面，或者即係政府呢一方面係咪應該做一啲特殊安排呢？因為你諗下，到時候會點啊？個喂，屌你晨早流流倒塌咁早翻去，一陣間轉個頭又個個起趕收工。就話逼餐懵，喂！你下晝嘅天氣惡劣噶啦，到時候個環境又唔係好似今日即係天朗氣清咁樣噶啦。禮拜一天朗氣清，禮拜二上晝可能仲有一陣間短時間嘅陽光，但係一到下晝，喂，嗰個風進入射程範圍噶啦，400公里嘅入咗，到時候喂風雲色變，
喂，其實對於大家嚟講，一啲係即係我覺得就唔係咁理想咯，係咪？可以更理想咯，即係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因為大家有經過山竹嗰個問題㗎啦嘛，山竹嗰時候，哇喺頹垣敗瓦，周圍都係咪啊？啲磚頭又反起晒，啲冧樹啊、水浸啊、爆玻璃啊，喂，其實打工仔我哋應該即係尤其是呢個風啊，一早已經知道佢要嚟㗎啦嘛。係咪啊？咁一早要嚟，其實天文台我哋都報都唔係講到今日先講華家沙，唔係琴日先講華家沙啦。塔巴記唔記得？我講塔巴嗰時候我都話下一個風先係主菜，即係呢一個風華家沙先係堅料嘛。喂，嗰時候其實即係理論上，我覺得咧又係可以再做得更加好啊！即係一早去即係當然其實政府啦，即係當然你話喂。係咪政府慢咗呢？又唔係嘅噃，我睇啲報道喎，重災區將軍澳已經一早堆滿晒沙包咯噃，嗰啲防水閘、吸水龍全部擺晒出嚟嘅咯噃，即係其實政府喺呢一方面呢，即係其實佢哋都喺背後做緊嘢啦，咁啊即係唔係話冇做嘢嘅喎，係有做嘢嘅喎，原來。即係呢一個就睇得到，其實因為當然啦，我感覺上面即係可能即係市民方面，可能佢哋有幾個考慮顧慮，但係我覺得咩顧慮都好咧，係咪應該可以大膽少少？即係喂，都根據情況嗰日盡可能都全部非緊急嘅，全部都唔好開工啦。即係我覺得你係呢一個特別嘅情況嗱，我唔知道啦。禮拜二會唔會一到下晝夜晚會響 V 嘅手機嗰啲會唔會有呢啲咁嘅嘢呢？我哋嗰啲警報會唔會有呢啲嘢呢？咁見到即係陳國基啦表示啦，就話華家沙對香港影響好，即係拍得住天鴿同埋山竹啦。咁頭先講噶啦，就話呼籲大家唔好追風逐浪啦。咁會嚴厲執法。咁亦都呼籲僱主以員工安全為首要考慮啊！理解大風大雨上班落班嘅安排，強調要情理兼備嘅考慮。佢話如果有僱主將僱員安危置之不理，第一佢自己過意唔去，第二可能會觸犯法例。呢一個即係咁講啦，阿司長係嘛？僱主即係我相信有好嘅僱主嘅，咁但係有仆街僱主嘅都有即係你話佢會唔會過意唔去？佢叫你唔翻工，佢就真係過意唔去啦，係嘛？佢咁樣益你，佢會咁諗 ，work from home 都俾面你啦，係即係噶，用好難聽嘅講法就閪冧噶，真係噶，唔係講笑噶。喂，你自己諗辦法啦。大家有冇聽過呢啲口吻啊？喂，天文台同你講咗掛8號噶嘛，你咪早啲翻嚟咯，早幾多啊？你諗啦，呢啲係你安排噶嘛，你咁大個人。咁呢啲即係有噶，唔係講冇噶。其實呢一次呢，唔係平時嗰啲8號波，係咪啊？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我覺得係可以再理想啲嘅。即係當然你話喂，我哋冇辦法控制嗰啲私人企業嘅安排，但係特殊即係非常時期用非常嘅手段啦，唔係淨係睇戲先有呢啲嘢嘅。因為你話喂，如果到時候天朗氣清冇嘢咁又點呢？喂，冇嘢咪好彩咯，我哋唔係望有嘢噶嘛，做人係咪啊？即係有時候你唔能夠話次次講真8號風咧都天朗氣清冇料到嘅，係嘛？喂，其實如果即係按部就班，禮拜啱啱過去嘅禮拜6、禮拜日，就其實應該可能都要發定個通告，係嘛？即係我唔係話依家佢哋做得準備功夫唔夠，因為你見到嗰啲吸水龍即係將軍澳嗰啲地方已經堆晒沙包落防水閘全部都嚴陣以待咁亦都講到話路政署喺啲多個行人隧道裝埋呢啲所謂嘅預防水浸咁就即刻就會有呢啲提早警報閂咗個隧道即係當然啦，就亦都啟動咗呢一啲所謂嘅臨時庇護中心啦，咁樣嘅。咁其實各方面都大家即係政府喺背後都做咗好多嘢啦，
咁喺面前表面，但係個市面係咪真係可能擔心影響到？喂，大家好驚嘅人心惶惶咧。嗱，我覺得呢個都係政府嘅考慮嚟嘅嚇。咁但係喂，深圳都唔咩啦，係咪啊？深圳都唔係講笑啦，係咪啊？江門嗰邊亦都唔係講笑啦，即係澳門方面都唔係講笑，因為而家尷尬就喺呢一度嗱。其實有人話澳門都冇停工停課啊，係咪啊？深圳都冇話停工停課啊，香港做咩要停工停課呢？嗱，情況有啲唔同，因為你按照天文台嘅講法就1至4點要掛8號波，呢個時間就最尷尬。無論你1點掛4點掛，都係咧半天吊嘅。既然如此，就不如點不知即係脆脆地。成日唔好啦，唔好出去啦。大家就算你話上晝有啲時間做好晒啲防風措施啦，係嘛？大家乖乖地喺屋企，要買嘢買嘢，要食嘢食飽晒啦，填飽咗幾日啦，好似嗰啲紅人啊，好似嗰啲鯨魚咁樣食大啖啲，可以頂到幾日嘅。即係其實可以做定呢啲功夫，即係等啲市民有啲準備，而唔係話喂佢又急急腳收工，跟住你咁 hea 話逼餐懵，即係搞到你嗱。即係你諗下，你仲要我哋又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交通嘅問題。地鐵又好，巴士又好，的士又好，小巴又好，乜鬼嘢都好啦。咁其實仲有一班人做緊嘢噶嘛，係咪？呢一班嘅服務緊大家上上落落出出入入嘅嚇，無論巴士司機、地鐵嘅職員嚇、小巴一大眾嘅司機，其實係服務緊大家噶喎。佢哋反而係留守得最後嗰班人嚟噶噃。係咪啊？咁當然你話喂佢掛8號波，其實可能即係其實已經係提早咗噶啦嚇，冇咁快。其實可能去到夜晚先天氣惡劣嘅啫。咁啊，天文台喺呢一個好即係喺功夫上面，佢哋都可能做一些小動作，我哋唔知嚇係咪咁樣咧？咁當然我亦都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因為睇天氣報告，即係睇嗰個路徑圖就係晏晝4點啊，23號嘅晏晝4點就已經射咗入去呢個400公里範圍內噶啦嘛。咁我頭先講啦，呢一個華嘉沙個風咁大，成個廣東省咁大嘅時候，咁外圍雨帶啊或者相關嘅即係氣流都會影響到香港噶啦嘛。咁個天色日一定係會突然之間好快風雲色變嘅。係啊，咁由於佢嚟得咁快，係咪嚟得咁急？即係其實見到阿司長陳國基，佢都話啦，聽日即係禮拜呢個23號嚇個天氣會急速轉壞嘅時候，其實我哋即係夠唔夠時間做一個走盞呢？或者用一個比較即係嚴重少少嘅諗法，疏唔疏散得切啲人呢？香港大家有見過山竹啊？哇！打完風上班嗰一幕噶啦，係咪啊？逼晒喺嗰啲地鐵車站。其實無論你復常之後嘅情況，或者喺呢個時候個個要喳喳諗翻屋企嘅時間，係咪其實可以再做好啲呢？即係如果禮拜喂，其實你問我個股市你都唔停噶啦。係嘛？咁你其實你如果你禮拜二，我當你晏晝掛8號波，其實你啲人都做得個半日安，做得到啲乜？個心都唔喺度噶啦，係咪啊？或者急急腳咦哎呀做定啲嘢，隔2日後先再翻嚟，到時候先再諗噶啦嗰啲嘢。你到時候禮拜4係咩環境呢？個市況係點呢？係咪？出邊啲街道啊會唔會好多冧樹啊？要時間清理呢？即係可唔可以如常咁樣復常啲嘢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啦。咁點解即係有人所會覺得相比之下，今次喺即係叫做深圳、江門或者澳門大家去比較，喂，其實我哋仲有一個空間喺呢度。咁但係嗱，我唔係話今次係好大問題，因為最少呢一刻。大家已經即係你見到啲報紙報導晒，一早其實靠啲報紙噓聲擁晒啲資訊，我哋都盡力啦，揾到有幾多資料就同大家分享。所以我話其實我哋唔係要製造一個恐懼俾大家，係要大家要知道依家呢個風有幾勁。有日網上面總有啲撲街呢，就話哎呀冇料嘅，天朗氣清啦，冇事嘅，唔係喺度製造呢啲咁嘅所謂嘅謠言出嚟呢。當然啦，呢一刻未發生，我唔可以話個謠言，但係你可以按照常理同埋天氣預測都唔會一定係好天噶啦，係咪？如果有人信咗你，咪撲街，係咪？即係呢啲又係好大問題，所以我覺得
提前功夫係要做準備，要時間。其實今次呢個風咧，老實你同山竹之前一樣噶，山竹嘅1000公里外天文台已經響定啦。嗰時候嗰年係嘛，哇好勁啊呢個風，嗰時候大家都即係當然你話時間都係咁噶啦，咁但係做足嘅功夫到最後都係個破壞力驚人，呢個冇辦法嘅，大自然力量我哋冇辦法可以即係叫做抗拒得抵抗得到。但係起碼即係功夫可以俾時間大家去做準備。咁今次啦，當然有晒經驗啦，邊啲低洼地區水浸嘅地方啦，即係其實阿陳國基司長都有講嘅，佢話選擇停課都係其中一個去避免大家放工嗰時候咧會造成呢個交通壓力咁樣嘅。但係另一方面就導致啲家長又真係頭都痕埋咯。你問我就係嘛？咁我有啲人話有啲好嘅老闆係禮拜二都唔開啦，開得個半日，開嚟做乜鬼啊？係咪啊？開一陣間又閂門咁係嘅，即係有啲係好心咯。咁有啲人唔係噶嘛，要你頂到尾噶嘛。8號波啊，響咗先走啊，係咪？係咪有客噶嘛？啲女噶嘛，啲人會食飯噶嘛，可能即係死都掠埋嗰轉都唔出奇。咁點都好啦，最緊要大家唔好亂，係咪？做好防風措施。咁我哋都講咗好多呢啲相關資訊俾大家嚇。叉電又好，各樣嘢都好咧，大家都做好晒功夫。費事咧，即係有咩事起上嚟，到時候就拿手唔成勢。呢一個就係好緊要嘅嚇。其實我覺得都其實即係應該理論上可以即係講多啲資訊俾大家啦，即係尤其是喺政府方面，即係點樣去即係大家遇到有啲咩嘢嘅情況之下可以即係做好啲啊咁樣希望大家啦，即係叫做謹慎少少去處理啦呢一個風真係絕對唔嘢少當中嚟緊即係你話深圳方面，哇咁多人會唔會真係轉移呢？咁呢一個人哋都係防範於未然嘅啫唔知大家儲夠物資未啦？我覺得適量嘅物資係儲定就需要嘅。香港好犀利嘅，即係啲基建啊各樣都喺呢一方面都做得好穩陣嘅，因為始終我哋就成日都打風，我成日都講，我哋都成日都打風嘅我哋今次如果真係好似中央氣象台預測佢殺到埋嚟，仲係一個超強颱風嘅級數嘅時候呢，嗰個力量即係有機會係成17級風劈埋嚟噶嘛。係我哋啲樓會唔會真係地動山搖呢？呢個亦都係好考好考，因為其實我哋嗰個建築物啲樓宇抗風能力都係講緊呢啲級數嘅咋。即係啱啱勉強頂住噶咋嗱，所以大家不能夠輕視啦。好，今集時間講到呢一度，下一節再講，拜拜。